就係一個議政嘅地方、表決嘅地方、立法嘅地方。哦，呢度國會嘅地方咧，就好似一個圓圈咁樣嘅。咁實際上亦都係成個坎培拉呢個城嘅中心，所以呢個可以話係一個 centre 嚟㗎啦。咁國會咧就係首都嘅中心咯。咁所以咧就成個城嘅設計咧都係好似一個同心圓咁樣散開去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國會大樓上面咧嗰個嘅設計咧嗰個標誌咧，其實就係澳洲嘅標誌㗎啦。咁喺上面咁另外支澳洲嘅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影翻張相啦。因為咧停車場免費泊車只係1個鐘嘅啫，咁所以咧我哋要趕快。好，上完國會，跟住去到附近就係一個山，安斯利山。咁呢一個係坎培拉嘅一個高點，可以望落去啦，睇到整個嘅首都安培拉。好啦，唔係坎培拉，坎培拉咁呢度咧條樓梯上去㗎。咁我哋睇下一窺全豹。沿住石級行上嚟咧，就可以到咗呢個頂點啦。咁睇下就係咁樣㗎啦。其實周圍都係好平，冇乜建築物，係咯。咁行到上去啦，都見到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咯，冇乜嘢㗎，就係空溜溜，好似未開發咁樣咯。咁喺嗰邊咧就可以睇到國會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就喺對面揸車過咗嚟呢一度，嚟到呢度啦，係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我諗係嗰啲信號塔發射塔啲咁樣咯。咁呢個咧就叫做Mount Annesley 安斯利山。係咪有蘋果？番茄。咁我行嚟嗰邊又睇下先。好啦，佢哋咧有啲肚餓，因為而家咧已經係3:07個字，咁所以咧係有啲肚餓嘅。哇！呢啲澳洲獨有嘅雀烏鴉嚟嘅應該係。咁咧就話，其實作為首都咧，佢又唔係好繁榮嘅，人口亦都唔係多。咁但係佢嘅設計咧就非常之特別㗎啦。頭先講過啦，以國會為中心，跟住咧就散射開去。咁政府部門跟住到先至去到外圍喺住宅區嘅。咁我記得我大約40年前嚟咧，同而家嚟咧都差不多。我覺得都係好寧靜咯，好安靜嘅地方。咁呢個山唔係好高嘅咋，應該大約係離海拔200米到嘅啫。我唔知資料準唔準確啊。咁你就所以唔算係好高，就算喺山下邊行上嚟咧，都唔使好耐，唔會好辛苦嘅。咁揸車上嚟梗係簡單啦。好啦，咁大家見到咧唔錯㗎，景色都好啦。可以話咧呢一次我哋嘅行程咧，最後嘅一個站咧就係呢個坎培拉呢個地方啦。感謝主保守咗我哋好平安，去到每個點咧都見到我哋所期望見到嘅嘢。同埋好多恩典，好多祝福，感謝主。咁經過安檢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坎培拉嘅國會大廈啦。咁
咁咧就哇樓底好高，好靚。好，我哋咧就上去呢個應該都係國會議員開會嘅地方啦。哇！好啊，好啊，入去睇下呢個國會究竟係點樣嘅。咁啊，俾人遊覽嘅喎。咁但係咧，你睇下今日雖然係星期六，但係咧其實遊覽嘅人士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實在坎培拉咧算係一個即係唔算係一個好多人嘅地方。咁啊，係呢度有唔同嘅介紹㗎啦，好。咁啊唔識欣賞啦，咁啊要其實有人介紹就會好啲嘅。啲 stamp，以前啲 stamp，我以前集郵咧都有呢啲 stamp 嘅。好似係 KG5 嗰個咧好值錢嘅。KG5 嗰個，英國嗰個會值錢啲，不過而家呢個 Australia 嘅放大咗。係呢度咧，應該就係佢哋嘅議會，係啦，開會啦。以前兩時今日好少人嘅，今日冇會開喎。坐晒度影相嘅。還是好啦 ，everybody 喺呢度影翻張相啦。我想坐下低得唔得啊？嚇？可以坐下低㗎。坐喺呢度。好。好，坐呢度。坐下低得唔得啊？我想坐個 chair 面嗰位啊。好似好莊嚴，好莊嚴嘅地方喎。坐呢度。